都有豬豬。唔係好想一個雪糕懟落我哋。佢有啲似麥當勞薯條啊，越我好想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gel。因為時間嘅關係，我已經換咗衫出門口啦。啱啱終於剪完第一條 vlog 啦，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，我條 vlog 已經出咗。因為澳洲呢邊嘅鋪頭咧都相對早收啦，咁所以我而家大約4點鐘咧，我就已經衝緊出去買嘢。而家10月份喺澳洲屬於春天去緊夏天嘅季節啦，咁所以有時你會見到我着短袖衫，亦都有時會見到我着緊長袖衫，係因為澳洲呢邊嘅春天嘅溫差好大，朝早10幾度，突然間晏晝20幾至30幾度都可以，咁所以有時你會見到我係咁換衫，係好正常嘅。呢一隻係澳洲嘅國民果 jam， 聽聞係鹹味。咁我而家又返到屋企啦，即刻食下啱啱買個藍莓醬先。咁平日唔出街嘅時候，好多時都會留喺屋企剪片或者做其他嘢。因為我過到嚟澳洲都唔係日日都出去玩，去啲好特別嘅餐廳咁樣。平日都係好簡單地喺屋企做嘢、食嘢、煮飯，希望唔會悶親大家。So far 我自己覺得自己有時認得自己太真實，晏少少我就會煮飯、炒肉碎咁樣。咁點解我自己夜晚食完飯都仲要煮飯呢？就係因為我男朋友返工嗰邊冇咩好食，基本上都一定係要帶飯。我喺度呢，佢就會煮埋魚去帶飯啦。另外自己聽日嘅晏晝都可以食多一餐，咁我就可以偷懶，晏晝唔煮飯。自己過海關嗰陣時，佢問咗你啲咩啊？佢問我帶咗啲咩咯，跟住我話帶咗啲維他命 supplement 咯，跟住條友即刻，跟住我就即刻出咗嚟咯。係咪你以為佢仲要 check 你啊？係啊。結果佢其實應該問巴令去做啲犯法嘅行為。咩？好似香港嗰啲係嘛？走奶粉。走奶粉。哇！呢個燈光好似鬼嘅。咁今日我哋嚟到 Eastwood 韓國街呢邊一間 cafe 叫 Firestone， 嗌咗一個 Egg Benedict， 一個牛扒三文治，仲有一杯抹茶拿鐵。點解你咁唔中意食 egg benedict？因為我中意食呢啲蛋，有流汁，跟住佢仲有個醬。我覺得你嗰個好食啲，呢個麻麻地。個牛扒咪有啲硬，配搭上係好食咯。佢芝士同菇都幾好食，係個牛扒爭啲咯，個主角爭啲。你記唔記得我教你點分？邊個係 egg benedict？ 邊個係 egg royal？ 邊個係 egg Florentine？egg benedict 本身咧就係得 bacon，egg royal 咧就係用煙燻嘅三文魚嚟做。咁呢個算唔算係 egg royal 啊？呢個係乜都有啊！呢個甚至有埋 egg Florentine 就係加菠菜，所以呢個係乜都有。你外國呢度睇畫蘇花都勁潮啊！係啊。佢根本香港佢冇嘢攔住，佢就係由得你喺度睇啲畫咯。同埋你可以見到，如果嗰一艘係帆船嘅話，跟住再睇下嗰啲人像嗰啲比例，你可以推斷到啲山其實係比想象中大好多好多。呢個又係唔同年代，泰山咁嘅呢個畫得。但係佢着高踭鞋。都有豬豬。冇諗過我自己會喺 Art Gallery 嗰度失手，雖然唔係買咗好多嘢，但我覺得算平咯。Art Gallery 嚟講，200蚊。對比香港，係啊，好多嘢都係幾平，除咗食。佢明信片都係10零蚊，但係香港可能20零30蚊一張，即係其實都係幾 make sense 啫嘛。我哋而家嚟到 QEB， 咁 QEB 就係一個19世紀嘅歷史建築啦。而家已經轉型為一個 shopping centre， 所以你會見到佢入面嘅裝修都係會特別靚。好唔好食啊？
幾好食喎！呢個好似甜好多喎。因為我好幼稚啊。我哋而家行完 QVB， 跟住就去咗隔離嘅商場，求其揾咗間 cafe 坐低，又嗌咗一個士多啤梨嘅戚風蛋糕。之前喺呢間買過 bagel 都 so far 都唔錯。第一啖就咬個蛋糕加士多啤梨醬咧，有陣藥水味咯。但係如果篤埋士多啤梨就冇咯。又食糯米糍嗰個。係啊，我頭先都係想講，我買生日蛋糕嗰間個戚風蛋糕好食好多。嗰間係咪真係好優秀？你下次翻香港再食啊！有冇買糯米糍俾我？巴你而家係咪好想一個雪糕懟落我哋？而家就嚟到一間喺 The Brace 嘅 Omakase。咁呢間餐廳嘅詳情會擺翻落 IG。醃過嘅吞拿，豉油漬，有啲似香港啲蒸魚咁啊！咩叫黑鍋啊？即係好唔流程。 exactly 就係嗰種蒸魚豉油加啲葱嗰種，肉質有啲唔一樣咯，味道係好似。呢個日式蒸蛋，咁日式蒸蛋滑啲定係港式蒸蛋滑啲？港式。好食啊！佢應該係溝咗啲日式汁去蒸。呢個係畢業禮買嘅花，超過咗2個禮拜，開始謝啦，終於都。Thank you。真係好迷你啊！我哋而家嚟到 restaurant 係一間 cafe 叫 Once Upon a Time， 嗌咗一個 breakfast 同埋一個 fish and chips， 同埋仲嗌咗2杯嘢飲。其實 breakfast 係咪就係 all day breakfast 啊？所以我就話其實 all day breakfast 係咪香港先有？咁可能真係香港先有。我無法理解呢個香腸咯。我想夾咗呢個包，我都係覺得好鹹。佢呢個茄汁就可以自己整，唔係罐頭嗰種。嗯。番茄意外地好好食，係鬼佬嘅 fish and chips， 唔係嗰啲香港嗰啲魚柳早餐啦，終於。外國嘅 fish and chips 呢啲魚好似實淨得嚟腍啲，我覺得佢有啲似麥當勞薯條啊，越食越覺得。有。個薯餅好食嗎？好食。都有啲似 M 嘅薯餅。你知唔知我喺香港最中意食嘅早餐就係魚柳炒蛋，但係我覺得近年嘅魚柳炒蛋都唔好食，真係好冰鮮咯，而家嗰陣味，以前冇咁勁嘅。Kiwi Apple Crush 應該就係將成個蘋果炸同埋皮果炸成汁。都飲。我要唱呢個下雨天了怎麼辦？我好想你。What is this？冇聽過咩？好。我哋而家喺 West Y 準備去 Top Y 嗰度行下，超級大型超市啊！係呢邊嘅惠康。生活用品嗰啲咧 Kmart 嗰陣間。Kmart 係咯，呢個係天然果汁嚟。呢個係天然果汁，呢個唔係豆水。買唔買得啊？買咯。當你想食薯片啊，或者隨後嗰啲零食就一個完美嘅替代咯。佢入面糖分係極少啦，然之後另外有少少 protein 啦，同埋最重要嘅係好容易消化。呢個係咪皮啊？Composite 一張皮2個枕頭袋，呢個應該涼啲嘅，呢一隻質地可能涼少少咯。呢個咪 Queen 啊？買咯，呢隻幾錢啊？28。可以啊，今晚就翻去洗，咁就有得用。有啲想要，有啲心動，但係我哋已經好多嘢。擺張床上面啦。點解猶豫緊？都係想買啊嘛。俾你攬住。可以。
我哋頭先翻到嚟 Eastwood 喺入面嘅 Night Market，喺其中一間泰國嘢嗰度買咗一個海南雞。開心啊！有可樂啊！開心。有冇話要落咩汁㗎？豉油落，中意食幾多淋幾多，然之後呢個辣醬嘅話，佢咪淨係得叉咋？係啊，有筷子，佢想有筷子。我覺得呢啲木叉或者木根勁難食飯。哦。好滑咯！幾多錢啊？一個海南雞？啱。咁都幾平。危險的雞。哇！真係好多雞啊！呢度。Hello，早晨，喺度食緊早餐，係呢個椰子 yogurt 再加啲燕麥。咁如果你同我一樣係食牛奶有乳糖不耐症啦，會好容易肚屙咧，嚟到澳洲一定要試下呢一款椰子 yogurt。其實真係幾好食，翻到香港我都要揾下有冇啲類似嘅替代品。咁今日我就想喺屋企沖下片，咁所以我應該就唔會出去。琴日就買咗好多餸喺屋企啦，咁應該今晚就會煮呢個咖喱牛腩。我過到嚟澳洲之後，發現澳洲比較多呢啲咁細條嘅紅蘿蔔，但係呢啲細條紅蘿蔔so far都幾甜。咁而家就準備處理呢個主角牛腩。咁而家我應該會將佢煎咗先，跟住飛水，再將佢切塊，咁樣應該會比較好。而家咧就係細火飛水，咁飛水咧就盡可能飛多幾次啦，因為飛水嘅過程咧就會將啲牛嘅雜質啦盡量濾走啦叫做，咁所以如果做多幾次咧，咁啲牛就會越好食。而家飛完水就係而家呢個狀態，有啲似嗰啲鋪頭備用嘅牛腩咁樣。咁我而家就會將一啲好大嚿嘅牛腩再切細啲之後，我就會開始煮㗎啦。就準備落咖喱磚，買咗呢隻咖喱磚啦，其實都係求其買嘅啫，冇話特別要邊一隻。跟住而家就可以加水，咁我覺得水咧加多啲都唔緊要，因為佢陣間咧係會收汁嘅，要煮耐嘅時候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好味。係咪好港式啊？係。好食過餐廳嗰啲。我咪話我哋就快食到變豬嘅。我早幾日睇到一個 post 係關於豬嘅體脂得15%，即係其實我哋話食到變豬係侮辱緊隻豬，定係侮辱緊自己？